Hello，大家好，K 風啊。咁同學咧喺網上問咗個問題啦。其實係 MC 嚟嘅 past paper 嚟嘅。咁題目係咁嘅。嗱，佢話就有個 regular tetrahedron，即係正四面體啦。個高係2嚟嘅。我哋要揾呢嚿嘢個 volume。嗱，咁我畫咗出嚟啦。題目冇畫嘅，咁我畫咗出嚟啦。正四面體即係有4塊等邊三角形形成嘅錐體啦。嗱，咁個高係2，我拎咗個 O 係個 projection of V 嚟嘅。咁 A、B、C 係喺一個同一個平面上面嘅。嗱，我哋做呢個題目要揾個 volume，咁梗係要揾邊長先㗎啦。咁我哋先叻咗每條邊嘅邊長做 x 先啦。條邊都 x 嚟嘅，因為全部都係等邊三角形嚟㗎。嗱，咁我哋睇一睇，咁嘅 O 點同 V 點有咩關係啦？咁我先畫翻 A、B、C 嘅平面圖出嚟先。先畫翻 A、B、C 嘅平面圖出嚟啦，係一個等邊三角形嚟嘅。A 啊、B 啊、C， 連呢一點咧就係個 O 點嚟嘅，呢一點就 O 點。嗱，一個等邊三角形咧，呢個中心咧，其實4個心咧都會喺同一點嘅。講多次，一個等邊三角形嗰4個心，即係 centroid 啦、ortho center 啦、circumcenter 同埋 incenter， 全部喺同一點嘅。咁我哋可以畫到啲嘢㗎咯。我哋可以咁樣畫啦，得唔得？因為呢一個係4個心喺同一個位啊嘛，咁所以咧呢條其實 ortho 嚟嘅，可以係直角同埋 bisect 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個係 angle bisector 嚟嘅呢條線，咁所以咧每隻角係30度嚟嘅，因為等邊三角形成隻係60，一半就係30啦，而呢個係直角嚟㗎。咁頭先我哋講我條邊咧叫 x 啊，每條邊都叫 x， 咁一半咪 x over 2咯。咁但係 x over 2太難計啦，我哋計數，咁我不如叻條邊做 2x， 咁就會好啲啦。咁每條邊咧就係 x 同 x 啦，得唔得？咁我哋會易計啲，我哋倍大佢。咁而家個問題就係我想揾翻 x 係咩啊？咁點揾咧？我哋睇下呢個三角形先 ，VAO， 我揾到 AO 就解決到啦。AO， 咁我哋咪睇呢度啦。AO， 我哋用 cosine 就可以做到啦。x over AO 咧係等於 cosine 30度嘅，咁我哋寫低咯。XO 呢條咧 AO 咧其實就係 x 除以 cosine 30度嚟㗎。咁 x 除 cosine 30度，我哋化簡咗咧，其實係 2x over 開方3嚟嘅。好嗱，如果同學咧真係背唔到 cosine 30度啦，咁我教你個方法啦嚇。撳咗 cosine 30先啦。咁係一紮小數嚟㗎嘛，搞唔掂㗎嘛。咁你點做咧 ？take square 撳翻個份數3 over 4嚟。咁你開翻方咪得咯？其實係開方3 over 2嚟嘅。take 咗 square， 自己心裏邊開翻方就係開方3 over 2啦。咁所以我哋揾到呢條邊 AO 咧就係 2x over 開方3，即係呢一條邊咧係 2x over 開方3。咁一個直角三角形3條邊你有晒，咁我哋可以做 Pythagoras theorem 咁啊寫低咯。2x 嘅 square 再減翻呢條啦 ，2x 開方3嘅 square 等於2嘅 square。咁我哋會計到咧 x 咧其實係開方3 over 2嚟嘅，即係開方1.5嚟㗎。嗱，咁跟住差唔多做完啦，揾到條邊長。而家咧我哋揾到個底面積乘高就搞掂㗎啦。咁可以寫個 volume 啦喎 ，volume 等於1/3底面積乘高啊。計三角形嘅面積咧，我哋有3個方法啦，底乘高除2啦，可以用1 over 2 AB sin C 啦，或者用Heron's formula 啦。其實3個都可以用㗎。咁我今次就用1 over 2 AB sin C 啦，1 over 2咯，1 over 2 AB 兩條都係 2x 嚟㗎。咁所以係 2x 嘅2次啦 ，sin 嗰隻夾角啦係60度嚟㗎 ，sin 60度，1 over 3底面積乘高，個高係2嚟㗎，乘翻2。咁你咧代翻個 x 入呢個位咧，你好快就會計到開方3㗎啦。咁所以答案咧個 volume 就係開方3啦。嗱，希望呢條題目咧可以幫到你去清咗一啲立體計數嘅 concept 啦。好多時我哋都會用直角三角形啊、不是定理去解決嘅。咁特別等邊三角形4個心喺同一點嘅 centroid、ortho center、incenter、circumcenter 係同一點嚟㗎，所以我哋可以畫到一個咁樣嘅關係出嚟啦。咁希望幫到你啦。如果你有問題，歡迎喺 Facebook 問我，我會盡快答大家嘅。多謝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